歡迎大家收看帶住糖尿病貓去露營嘅下集。喺開始之前呢，我想向陪咗我一段時間、帶俾我好多溫暖同快樂嘅悟空道別一聲。悟空係網紅收養一隻貓，前2日就車禍。悟空一路好走啊！喺彩虹橋嘅另外一邊，你一定好快樂。師傅，我會大力拍一拍你膊頭，加油！如果你都係中意貓嘅頻道呢，請你喺右下方撳一撳免費訂閱添糖嘅頻道。喜歡影片嘅，請你俾個 like 支持下。喺2日1夜嘅露營車第一晚就遇咗難題啦，估唔到貓貓喺陌生嘅環境呢係極不安，不停咁叫啦，幾分鐘就走啦，咁佢幾分鐘就嚟我床頭，不停咁叫。你做乜嘢啊？你做乜嘢啊？嗰晚真係唔知點做啊，好似點樣都幫唔到阿呢。咁於是我諗起帶去醫生看門口嘅藥啦，其實係一個少量嘅鎮靜藥。咁醫生話有需要或者特別嘅情況，咁就驚都係一個有需要同埋特別嘅情況啦。咁我就俾咗少少去食啦。咁但係對佢依然冇幫助，佢依然幾分鐘就叫，幾分鐘就醒，幾分鐘就行。咁我唯有呢就摸住佢頭瞓啦。咁希望佢喺呢個晚上能夠好安心咁過咗呢個晚，第二朝就會好啦。到咗第2日，我懵懵鬆鬆擘大隻眼，就見咗阿呢奇蹟咁精神喺床頭，同琴晚騰晒雞嗰隻阿呢簡直係2隻貓嚟。咁我於是就揾佢最中意嘅魚湯出嚟，開俾佢食早餐啦，希望佢有胃口啦。阿呢果然9秒9咁樣衝過嚟食啊，而且胃口非常之好啊！喺個露營車上面呢，佢唔單止胃口變得好好，而且呢手腳嘅靈活度好似都有進展。咁食完嘢呢，我就好心急，即刻幫佢着翻件衫，咁希望試下帶佢散步啦。第2日嘅天氣好好啊，天色好靚，但係睇翻阿呢呢，佢就唔係好願意行啦，因為佢始終係隻病貓啦。咁我就用條繩帶佢行咗1-2步，咁佢始終都唔係好願意行，咁我都唔強迫佢，就安排咗喺車門度睇風景。咁跟住梗係煮早餐啦，最重要梗係煮俾呢食。首先就烚咗2隻蝦俾佢食，佢好快食晒，跟住仲想食，咁啊將剩翻嗰2隻都烚埋俾佢食，即係一個早餐啊！阿呢食咗4隻蝦。第2日我哋約咗農場個 tour 啦，咁帶埋呢去啦。咁行呢個 tour 呢，阿呢個表現比第1日呢就興奮咗喎，成日伸個頭出嚟啦，同埋成日都會有嗌㗎。呢個農場 tour 都行咗成個鐘㗎，咁中途呢，唔想阿呢太曬呢，我哋就將佢擺咗個大風扇前面，我哋自己行，咁佢涼住風扇啦。最嬲尾我哋先帶埋佢去餵羊啊，同埋係餵白兔仔咯。之後個旅程呢要完啦，咁所以臨走之前呢，我見風景咁好，就安排阿呢喺門口度睇一陣風景啦。2日1夜嘅露營車旅程完結咗啦，多謝大家收看。如果未訂閱添糖頻道嘅朋友呢，可以喺右下方撳一撳免費訂閱。如果中意影片，請俾個 like 啊！亦都歡迎你留言講下，如果係你，會唔會帶隻病貓上露營車？